穿過咗瀑布，就係下一世。小鬼，請你記住你呢個1000年嘅承諾。我想請問下呢，你有冇見過一個咁高度嘅小朋友啊？我同我細佬失散咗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下？你冇辦法阻止人類嘅仇恨。鬼之牙生咗出嚟之後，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只要小妹另一隻鬼角都生埋出嚟，就連世外都會受到威脅。我相信佢。咁我死咗都只係幻覺嚟。咁你呢？你都係我嘅幻覺嚟啊！我一定可以帶你去下一世，你一定會見翻你細佬。小鬼大神，請你將我變成人鬼啦！呢1000年，無論你去咗邊度，我都會揾到你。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揾到你。我好恐怖啊！唔捨得嘅感覺，原來係咁嘅。